Namaste。 有時我都唔係好明，究竟瑜伽呢兩個字係咪真係好嚇人呢？好多時啲學生 message 我嘅時候，背後都好似好多擔憂咁樣嘅。以下係其中一啲 message。因為好肥同埋身體唔好，想慢慢練習返，但又驚自己身體好硬，做唔到。上堂係咪一定要着瑜伽衫㗎？我做咗2年，但係依然好渣。我身體好硬，唔知做唔做到呢？大家都好似以為瑜伽就係練習唔同類型嘅高難度體式咁樣，所以好擔心自己應付唔到。其實瑜伽嘅重點係我哋嘅覺知同埋接納。大部分嘅人以為瑜伽就係對應身體嘅練習，冇錯，我哋會由身體着手嘅。但瑜伽最終係對應我哋嘅頭腦，希望我哋成為頭腦嘅主人。你諗下，如果我哋成為頭腦嘅主人，我哋就唔會有多餘嘅雜念，我哋亦都唔會成日喺度胡思亂想，製造好多恐懼同埋擔憂去嚇自己。我哋亦都唔會咁容易俾人影響，可以如實咁樣做自己。所以喺練習嘅時候，感受身體好重要，將注意力擺身體同埋呼吸嗰度，因應身體嘅能力去練習，專注喺自己身體上，唔好同人去比較，亦都冇任何嘅批判，完完全全接納所有嘅感覺，所有嘅狀況。瑜伽並冇勁或者渣之分，只係睇我哋有幾連結我哋嘅內在。當我哋用呢個態度去練習嘅時候，慢慢你會睇到自己嘅蛻變，身心都更加健康，成個人由入邊靚出嚟。歡迎你一齊嚟練習。Namaste。